这就是廣東最有 face 的甜品。咪住，你食呢個係奶凍嚟嘅，唔係雙皮奶。雙皮奶係咁樣嘅。奶凍佢個面係冇皮嘅，雙皮奶個面係有皮嘅，一睇就睇到㗎啦。那要怎樣才能做出正宗的雙皮奶？點為之有個雙皮奶熟咧？就係你擰一擰佢，個旋轉去到中間，咁樣就叫做熟啦。你學會了嗎？其實唔係，雙皮奶嘅意思喺大良話嘅音裏邊話層皮好厚咁解，等於人哋兩層面皮咁厚，而唔係即係嗰啲人哋講話上邊一層皮啊，下邊一層皮啊嗰啲，嗰層皮咧佢會自動浮上嚟嘅，因為佢係牛油嘅油脂嚟嘅啫。哇！好食，整多啖。